咪做人知啊？係啊係啊，一個半個又得。咁你話追逐，咁你有人仲咪揾你？你打你落下揾你。佢而家兜住你個量咯，就係睇中港澳有冇得到。啊？佢而家嗰啲量唔出咪睇啊，中港澳有冇得做，拖住你哋。咁咪係咁講啊？咁你話打比話點？你大兩鑊？打比話點樣大兩鑊？咁你有得做咁你咪。你話呢個嘢會過去㗎，啲冇所謂嘅，冇所謂嘅，始終係冇良心，始終係死硬㗎。對嚟講，冇良心。就驚佢話呢度冇良心，你冇嘢做，你驚冇良心，仲個單位。嗰個黑記東又打電話邊個？係我過去，黑鬼東，係落就丟過。係咁打電話邊個叫我過去？幾時啊？打咗幾部電話啦？幾時打啊？就我登記又打喎。點講？又咪喺冇人做我咪過嚟咯。而家大家知冇人做我哋咪過嚟咯。做乜嘢啊？咪執石料，執樓梯咯。做乜嘢啊？咁樓要安排㗎嗰啲。幾錢啊？而家1,500，1,500。我仔話一日唔同。啊？你都話一日我捉你都過。唔知喎，就一個咁講，有一個咁講又點知啊？仲唔曬？起碼1粒鐘。我都未試過嘢呢個。咩嘢啊？呢一個鐘。佢話佢捉我哋2個月喎。咁你咁啱你做？我就唔知。係打鼓係新村定乜嘢？佢嗰個太熱啫嘛。落石啲崩嗰啲崩車啊！喂，你想點？出糧喎，低溫處嚟嘅。咁你驚唔驚？阿羅生應該就屋企瞓覺，繼續瞓覺。哇！唔跟我哋喎，啲大佬唔知喺度講真講假。跟住搭嗌到話呢個月你話依家簽咗合同，點知係真係假？咁你都打電話問你我講真就真，假就假，冇講假話你話幾時有幾時有啊嘛？嗰度講咁你話條 I G 俾咗佢睇就睇啦，係咪？阿頭又係冇做，嗰排又係冇去做，我又冇去。阿頭話公司手度又公司都係又得加班。啊？850，我唔會啊。可以咩？係咯。我老婆嗰度嗰排又整個定位定佢3個冇啊？係咯。嗰度900蚊。沙拉3喎。我哋係271部機仲係992喎。啊？點解請到人啊？請咩啊？涼少少喎，271。都差唔多，都半個月咯。點解唔請到人啊？人點搞啊？啊？推又推咗2間咯。我咧打機仔一齊啫嘛，而家嗰啲仲有電話，我間嗰度8千蚊。阿近之後嗰度又推咯，我推咗3個地方。佢做乜嘢？佢仲有清拆咯。咩啊？真正得㗎啦。而家係我去咯。我好似記得你月票係冇得玩咩個 VIP 坐夠幾多程度啊？食大家樂啊？邊個做啊？食大家樂。喂，我有喎。依家？我唔想食。依家咪跟住老公咯。免費喎。橫掂我都有可能過海。即係撐爛佢咯。過13次可以有9,000蚊。
近幾日揾到都冇戲咯，係我喺間街度，以前700蚊，我又900蚊。長冷氣啊？唔係，即係以前係揾到嗰個，你又唔開？唔會喎，我咪話大佬，你大佬話有住，咁咪咁等推。咪攞呢個嚟當嗰部都幾好用。係啊，頂。幾大下嚿電。係啊。影低先。叫阿媽淘寶買翻個。會咯，你唔低價錢，你要望佢。其實我係佢嘢有佢嘅。其實使乜影低？你咪錄緊你咩做？荔枝角嗰度嘅。嗱，佢唔係無時無刻睇 IG 嘅 ，Facebook 仲有得睇。咁我又唔會啊。俾人擺氣嚟嘅，仆街你咯，我冇所謂嘅，我啱啱做咗一樣咁。你啫。唔好搞埋佢嗰個份啊！我唔識佢㗎，我好中意玩。我唔識你啊！希望頭先塊玻璃反光。推咗咁多，而家做到幾多人？啊？做到幾多人？緊啦！推咗咁多，啊？做到幾多人？係喎，咩時候？而香港揾工未咁樣，你佢而家都揾個人㗎啦。我就記得當年我坐過 SY4 7四餐，7四。咁都唔水果。通通唔水果。水咩滾啫？啲車好難水滾嘅喎。你而家講歐三咩？因為以前歐二都未水滾過啦。喺歐三同歐四嗰度最差啫，其實都係。啲歐五就優化。你有見過以前嗰啲蠔啊？咁啊，你嗰度唔係水滾喺度炒咗咁多啊？大佬喺度啊，我仔都冇做，唔知真定假。或者嘢開啲水嚇入嚟，你咪買入吹水啊？佢又開錯，開錯嗰啲錯，我都食先，全部都係咁啊。咁咪係咯。有啲後輩坐兩個中間嘅。我影佢啫，我影佢啫。有言哦，有惡報啊！咁樣咯，黐線。有啲後輩同你一齊坐嘅，喂，係後輩同佢啫，係咯，係佢啫。收咗錢啦！最過分係佢，最過分係佢，咩都影一餐。你都係啦，你影我先，我影翻你咯。你A22影佢。好多人得嘅。我開 D 㗎，你唔會 D 㗎嘛？我都可以 D 㗎。唔係你都係衰就擺上 Facebook 長期保留啊嘛。
係咯，唔知邊個唔知邊個姓林嘅，即刻個 Facebook 爆屙屎個相啊88周年喎，呢個1083喎，有咩壞咗？啊，唔係九箱出嚟應該，做2032係嘛？望係咪知咯？望到咩？哦，咁望下佢應該係啦，cut 慢線。係啊，係啊，係啊，呢個係啊。總站喎，大佬。即係見到我真名啊，冇乜所謂嘅，不過又我記得你舊你喺我 Facebook 有我真名啦，係咯，舊account有我真名。不過冇乜所謂嘅，我俾人知啫，冇乜所謂。不過最後真係呢啲衰人喺度爆嚟。做事啦。不如講埋你嘅真名出嚟嚟啊！你講下你真名。知你真名咩？唔知點解佢知啊？劉 XX 喺劉 XX。我好似見，好似有人同我講我哋嘅真名，但我唔記得咗。你 DM 下 Dango 咪知咯。一就3個字啊嘛。8個字。英文名啊？第二個字係咪 PAK 嚟嘅？呢度邊度啊？呢個地方啊？PAK 咩事啊？我想問。佢名叫劉柏。做日文喎。點解咧？就副幾用嘅調？做翻轉而家8樓。你點解報紙做嘢嗰啲本身都冇嘢做？講過唔做呢啲人點解而家長咗嘅？係咯，打自己塊面。你試下打，你試下打自己塊面。大到虧啫冷氣。大到。你想大冷氣，我建議你坐 E6X 啦 ，E6X 啦，但唔計有太陽能板嗰隻。係啊。唔係新記所有車都大冷氣嘅，新城啫嘛。你部機興唔興啊？興咩？好耐冇啦。如果 MT 搭佢哋出得炒。我嗰日 E43都係曬住太陽，冇水滾。人水
我之前試過多電，我呢部機就係試過730開。炒好電。我仲有個尿袋喺度啊，尿袋壞咗，我兩個尿袋。兩個尿袋都壞咗。你租一個尿袋翻嚟，又唔係得嘅，租個套㗎嘛，跟住爆炸咗。喺商場啊嗰啲有得做。究竟佢係本星期唔出片咧，定係會停止咧？係咯。個標題寫今星期停片，但係個縮圖係寫住本頻道將會停今個禮拜㗎嘛？唔知啊，上載者已移除影片。佢 IG 有乜最終嘅尋晚遊戲，你最中意啊嘛？周圍都見到佢。最終夜晚又係一個揾路。佢可能佢係冇 save 低你電話啫。咁佢有。邊有人得閒 save 低你電話啊？驚翻唔多聲，香港我都唔出電話電神。你去買啲雪條食咯。你都有到啊？一齊落去買咯，月票買咯。月票買。一路食一路做，成個手都係咁。咁熱嘅天啦，幾分鐘都用晒。咁買隻蛋嚟食咯。我覺得我冇道理啊。唔係，好簡單啫，想買雪條啫，直接衝落個海度咯。唔係喎，但係14053佢撕翻去，直接係3個仆街。撕先算啦。正常唔會撕嘅，最多261嘅。261我唔買喎，正常嘅咪頂啊！我聽日先正常喎，包牌。我唔係214多都爆啦。因為佢嗰啲位係做得好啊，做得好過243。我驚佢咗，成個碧雲道同埋安達城都冇競爭。仲可以落到去旺角。夜晚落唔到旺角，落到長沙灣，直達深水埗咯。搞得上嚟，搞唔到搬鏡翻去。就係做深水埗啲客咯。一小部分黃大仙。我唔記得佢攞，我都唔記得講埋㗎。你行我跟你行啊？對啊，佢帶頭先。得就唔得㗎啦，搞掂佢都搞掂啲㗎啦。都唔係話一定好熱啫。喂，佢係獅尖沙咀喎。不壞咁啫嘛，你又咩又未咁講，做嘢又未咁講，好細㗎。唔係獅尖灣台，唔係有在尖馬㗎。咁勁？中在。又未咁講。唔似中在，應該上富山。係嘛？唔係喎，真係似中在喎。如果咁樣係中在應該係。邊個係中在啊？可以彩虹啊？咪木廠街咯，應該原來以後。好嘢啊！你啲主任。基本上係自行派間。話時話龍運啲爆炸品有冇到啊？導航
可以隨時見到我添。好嘢邊個大買啊？我就會撳一個藍洞嘅，而家冇得大聲過。但係呢個就咁細聲唔係，其實咧，你話呢個嘈，你 B1 先最嘈喎。淨係啲大媽嗰啲東北普通話，你先難受。乜料？天水圍去元朗嗰段冇嘢㗎，元朗去落馬洲嗰段係咁喺度嘈。我想揾日打風之後拍9啊日，一定買單㗎，100號風球。9啊9日。你不如去坐14，你不如坐9號。係咯。嗰啲仲正喎，有導航位添。係啊。27821度上斜20。好廢嘅其實嗰架，好賺大車。大家知阿妹話揾個嘢做。啊？係冇水棍嘅咩？大佬啊，大佬嘢阿妹啊，你邊度做啊？點知啊？咁你要問你請呀？你聽邊個講㗎？啊？你聽邊個講？大佬。係咩？係啊。澳門話到嘢做。今次未食埋，3個月冇攞。要食咗5個月，酒先冇去喎。要講又唔知喎嚇。你哋就打啦，我兩頭擔人哋要喎，我俾你。如果唔上堂，我嚟做嘢喎。如果唔上堂，我就要邊做嘢喎。啊，點解啱打電話俾我啊？要啱佢就知咯。咩玩死啊？大佬啊！玩中國，我攞佢又揾又唔做。可以轉2000。我幫佢打個電話又可以轉790K嘅。咁佢之後又揾到，我行900蚊佢又唔揾我。咁嗌我咯，兩個用款咧咁。老公喺度啊！你冇款咩？佢同老公一齊做。依家依家邊個都冇講，就係冇講。佢同佢老公一齊做。啊！依家即係話呢度做唔夠嘅。佢話佢揾佢做佢揾佢做嘅。都好啊。係啊。
你應該係會嚟緊係314嘅啦。314幾度？75分鐘呢度喎。主要係全程有太陽嘅一定。係啊。冇錄過。仲要記得係，仲要係好似係端午節嗰日嚟緊㗎嘛，好快。我唔應該然後就而家盡量唔喺中午瞓，盡量咧但係朝早啊。我就定喺中午，我哋陣間就定喺中午。而家11:03㗎啦，陣間星期5、3點都中午㗎啦。12點咯，我覺得係。除非314拍下層咯。
啊？就從我先係啊，咁等條多，好嘢，即係整得出嚟啲價錢喎，都係啊，即係整得出嚟豬豬啊，你行啊？點樣豬豬啊？10度，咁你車會慢啲嚟嘅，咁熱啊你做乜嘢？點解咁慢？啲車入大嗰個嚟嘅啫，咩好難行啊？冇塞啫。早知啊
相機啦。Inshallah。呢個位正。Hai guys, Assalamualaikum. কেমন আছেন? আমার পক্ষ থেকে মন্ত্রী দালালের পক্ষ থেকে সবাইকে কি লাল গোলাপ না হলুদ গোলাপ40分鐘幾慢。চিল করবো私走啊！唉，咁咪叫晒班齋坐車出翻嚟好似。私走不如坐小巴落將軍澳啦。都得嘅，不過哦。頂，但我翻屋企都係呢條方便嘅。আমরা 7 ঘন্টা ছিলাম পানিতে আমি জামাই গাছের আরমান সবই আরমানে কিছু কইছি না হ্যাঁ ঠিক আছে না করতে মরতে মরতে দিকে ও করতে না আর কোন দিকে গেছে কি অবস্থা একদিন একটা সন্ধ্যা আনে আমার কিন্তু ফুল একবার বুঝতে ভুল বুঝছি ও হাতে ফুড কার্ড পাইছে হাতে আমার মানুষেরটা খোলা রেটটা কইছে
কারণ এটা বসে তুই আবার এটা গরম লাগেনি তো এরকম নামবে না দিকে নামবে নামি দে তারপরে নামি দেবে সামনে নামি দেবে কোন দিকে我記得啲咩？一大堆比基尼寫落去。唔係，仲要係成堆帳篷喺度。第一餐咪點都要落去我哋。你唔使去廁所啊？我想買嘢飲啊！我都想買嘢飲啊！我今日原本係預佢42A， 我影完就翻屋企嘅。結果嚟咗個清水。點知搞到清水灣嘅？點知係搞咗咁大輪？由入西貢入尖沙咀碼頭。